而家要教嘅咧就係呢個下手嘅接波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下手接波咧就係我哋個小臂咧要伸直晒咯，跟住我哋盡量咧兩個小臂嘅位置咧可以合埋少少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即係個波嚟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盡兩個人咧係喺個波嘅中心，跟住咁樣去打翻個波咯。同埋我哋接球嘅時候咧，即係個波我哋確定咗個波嘅位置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去移動我哋嘅步伐，跟住我哋先合翻埋隻手。如果我哋合翻埋之後先至去控制，即係調整個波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好慢咯。咁同埋咧，我接波嘅時候咧，就前後腳啦，跟住有少少踎落去啦，跟住我哋接嘅時候咧，就係靠我哋嘅下半身，跟住揾翻我哋個身咁樣，跟住打翻個波出去就唔好個小手臂就唔好向後，咁嚟咧個波就會飛向後邊啦。咁我而家示範下先。好 OK，咁你而家可以示範。個人前後腳。OK， 我哋再試多次啦。個人咧，首先企呢度，係啊，首先要前後腳啦。係，跟住個波埋嚟嗰陣時咧，我哋先合埋隻手，跟住咧我哋咁樣引出嚟個波。OK， 有啲啦。好，幾好嘅。咁我哋可能下次咧個手臂就直㗎，跟住我哋就唔好咁樣咯，即係我頭先見過少少咁樣屈咯，咁可能個小臂就好容易受傷。